好，歡迎翻到嚟16.AI 嘅頻道啦，我係16。咁呢條片咧，我會繼續為大家介紹翻 N8N 同埋一啲 AI 自動化。咁呢條片咧會 cover 到N8N 最基本嘅架設啦，同埋一啲 API call 啦，同埋一啲我哋 credentials 啦，中間做一啲 integration 咧係點樣去做嘅。咁上一條片我都講過 N8N 其實可以做到啲乜嘢自動化嘅功能啦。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去起到 N8N 嗰個 interface 出嚟咧？咁最簡單嘅做法咧，其實就係直接去 N8N 官網嗰度咧，去同佢租一個 server 嘅。咁呢一個 server 咧，佢官方賣俾你嘅話咧，佢會裝埋 N8N 喺入邊噶啦。咁新手嚟講咧，就可以用翻20蚊呢一個 plan 咧，每個月美金啊，呢個係就已經足夠噶啦。咁其實係仲有其他啲平啲嘅方法嘅，咁但係嗰啲咧係需要多少少 technical skills 咧，我就唔再喺即係唔特別喺呢條片度詳細講啊。咁就簡單啦，就課完金之後咧就log in 翻，咁然後 log in 咗咧，你就會去到一個咁樣嘅admin console 啦。呢一個咧，如果你撳 open instance 嘅話咧，呢個就會係直接係去到你部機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去 settings 嗰度望一望先。咁你見到其實右邊呢度啦，有一個叫做 N8N version 啦，咁佢會一啲 suggest 一啲可以你 update 嘅 version 去俾你揀啦。咁你見到我而家其實都有幾個 version behind 嘅，咁但係我哋呢條片就唔特別再做 update 啦。咁如果你真係想做 update 嘅時候咧，你就去揀咗你要嘅 version 啦，然後撳 save changes 咧，佢就會同你自動重新開機噶啦。咁其他嘅 status 咧都唔特別講啦，因為都係字面咁嘅意思嘅啫。咁我哋呢度咧可以去翻我哋自己部機先，就轉入咗去open instance 嗰度。咁呢一個版面咧，其實左邊呢度咧就大概通常都會係一啲 settings 啦。咁但係其實咧現階段咧係都未需要用到嘅，甚至乎咧如果你買咗 starter 嗰個 plan 咧，其實有好多嘅功能都用唔到住嘅。咁最緊要咧就係翻到去 overview 呢度啦，咁就會係通常我哋會用到嘅係 workflows 同埋 credentials 啦。咁 workflows 咧就係你起咗啲乜嘢咧，佢就會 show 晒喺度啦。credentials 咧就係你做嗰啲咩 integration 咧，佢就會記低你嗰個 account 或者 API key 喺呢度嘅。咁我哋咧而家就即刻試起一個新嘅 workflow 啦。咁我哋去做一個 trigger，我哋今次用 chat message 咁樣。咁我哋睇下而家同佢 say 句 hi， 佢係咪可以收到先？咁就綠色，咁就佢收到啦。順帶一提咧，就係我哋所有嘅 workflow 咧，都係由左邊去到右邊嘅。咁我哋如果我哋之後想去 connect 其他嘢嘅話咧，咁就喺右邊呢度撳一個加號咧，咁就可以噶。咁我哋睇下綠色呢一個，佢錄咗，咁係咪就係收到我哋嘅要嘅嘢咧？咁就係啦。我哋話 hi， 咁佢咧就收到一個 chat input 嘅 variable 咧，就叫做 hi 咁。咁然後咧，我哋咧就想起一個 AI agent 俾佢。我想呢一個 agent 咧係識覆我 send 俾佢嘅 message 嘅。咁所以咧，我就俾一個腦袋佢。咁就呢個腦袋咧，其實就係大家平時用 ChatGPT 啊，或者 Gemini 啊，或者係 Claude 啊，或者係其他AI 嘅 model 咧，係去揀嘅啫。咁喺呢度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得揀啦。咁但係咧喺做呢件事之前咧，其實你係要 connect 咗OpenAI 嗰個 account 嘅 credentials 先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 API key 啦。咁其實 API key 咧簡單啲嘅理解咧就係即係 password 咁解。咁但係呢個 password 咧你就唔需要打 account 咧，你淨係擺條 key 落去咧，佢已經會知道你係邊個噶啦。咁然後我哋點樣可以攞到呢條 API key 咧？就係去OpenAI 嘅 API 嗰邊去登入翻個 dashboard 咧，就可以 generate 到一條 API key 出嚟嘅。咁咧呢度解釋翻少少咧，就係呢一個 API key 嘅版面咧，同你平時用 ChatGPT 嘅版面咧係兩件事嚟嘅，係分開嘅。咁如果你俾咗 ChatGPT 嗰邊20定係25蚊美金一個月咧，咁唔代表你會 support 到呢一邊嘅功能嘅。咁呢個咧你要另外再開。咁呢條 link 咧我會放喺description box 嗰度。咁登入咗之後咧，你就去翻 dashboard 啦，然後咧佢就會叫你去 create 一個 project 嘅，咁你就幫我 project 去改翻個名。咁但係因為我已經 create 咗一個啦，所以我就唔再 create 啦。咁去翻左邊呢度咧，會見到有 API keys 嘅。咁我哋可以喺右邊呢度啦 ，create a new secret key 啦。咁我哋而家呢個叫demo 咁先算啦。咁佢就問你條 key 要擺喺邊一個 project，咁你就擺翻你啱啱起咗嗰個 project 啦。咁我哋就有起咗條 key 咯。佢就話你 save 要叫你 save 呢條 key 啦，因為你之後咧就唔會再睇到佢噶啦。咁我哋 copy 咗啦。
我哋去翻 N8N 嘅版面咧，就將呢個 API key 咧就paste 落去。咁其他嘢咧就唔使喐佢咧，就已經 OK 嘅。咁佢就話 connection 係 tested successfully，咁呢個已經係 OK。OK，咁而家佢就有個呢 AI agent 咧，佢就有個腦袋喺度噶啦。OK，咁其實我想講一講，順帶講一講咧，就係究竟一個 API 嘅係乜嘢嚟？因為你成日聽啲人講咧話call API，咁其實實際上係咩嚟嘅咧？咁其實 API 咧就係令到兩個 software 咧可以同大家溝通嘅。咁如果喺現實世界嘅一個例子係點樣樣咧？就係你幻想下你行入一間餐廳，咁你係嗰位客人啦。咁如果你要落單嘅話，其實你要食某碟菜，咁但係你唔會直接走入廚房同嗰個廚師講話我要食乜嘢噶嘛？你會係睇 menu 之後就揾個侍應過嚟落單，咁個侍應咧就收到你嘅資訊咧，就話俾廚房聽要煮呢一碟嘢，然後廚房煮完之後咧就透過個侍應去拎翻嗰碟嘢俾你啊嘛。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類似係 API 嘅運作啦。咁如果喺翻電腦世界咧，其實以我哋呢一個 example 為例咧，咁其實咧我哋客人嘅角色咧就係 N8N 嘅角色啦。咁我哋就係架設咗 N8N，然後去 call 人哋嘅 API， 去令到個 server 咧去透過呢個 API 咧去俾翻一啲資訊我哋。咁呢一個咧就係兩個 software 咧去溝通。咁而我哋呢個 case 咧就係N8N 同埋 OpenAI 嘅 API 咧去溝通，咁佢就會答翻我哋嘅。咁所以咧，佢而家有一個腦袋喺度咧，我哋就同佢傾下偈，睇下佢識唔識答我哋咯。咁我今次同佢講 hi 啦，佢就唔係講呢扎唔知乜嘢啦，咁就同我講翻 hello，how can I assist you 啦。咁即係話其實咧，我哋已經成功喺 N8N 咧上面咧去 call 到呢一個 API。咁當然我哋今次係同 OpenAI 做啦，咁但係其實我哋之後啊可以同第二啲嘢，即係 integration 去做一個API call 啦，可以係Gmail 啊或者 Google Drive 啊咁樣，咁令到咧 N8N 咧可以同我哋唔同嘅 integrations 咧去溝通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最基本嘅概念啦。咁而我哋咧去整咗呢一個 credentials 咧，其實佢都會 save 翻喺呢一度。咁我哋之後第日咧就可以喺呢度用咧，咁就唔使次次去 OpenAI 嗰度咧去再 generate 一條新嘅 key。咁呢一個咧就係喺呢條片咧就叫做介紹咗 N8N 最基本嘅架設啦，同埋一啲 credentials 嘅 handling 啦，同埋API 咧究竟係乜嘢嚟嘅。咁呢條片就暫時到呢度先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話，記住 comment、like、subscribe。咁就我哋下條片再見啦。Thank you。